晚上好，各位姨媽姑姐，各位叔伯兄弟。我聽到好多吉隆坡人呢講廣東話有冇問題㗎？說廣東話有沒有問題的？這麼多這個中年的婦人在我們中間嚇，咁啊有啲係吉隆坡人應該問題唔大嘅。頭先有嗰個話劇嘅角色係咪？第一個白頭佬，請問考下你。佢係咩嘅人生啊？佢頭先嘅人生係點㗎？佢諗住去體驗，誰不知佢嘅人生呢係諗住好巴閉、好威水，點知呢其實又破碎又失敗，俾老細鬧係咪啊？俾人話佢豬頭炳咁啊！你諗下幾慘嘅，似唔似我哋好多人嘅人生呢？跟住有第二個嗰個靚女啊，記唔記得啊？佢成日呢係咪諗住遇到好多白馬王子？點知睇真啲係成劈牛屎，呢啲咁嘅渣男咧係咪啊？喺我哋身邊有好多㗎噃，啱唔啱？咁啊第三個仲記唔記得啊？嗰隻僆仔咧話要流量喎，要點擊率喎，我咪想要流量要點擊率係咪？點知發覺到後來逼到自己咧，即係有啲憂鬱咁嘅情況。其實呢啲都係人生嘅寫照嚟㗎喎，即係喺嗰個咁嘅聖誕嘅便利店入邊咧。你發覺到其實我哋重新要再去經歷人生嘅時候呢，總係有好多好多個遺憾嘅喎。今日就同你講下呢，一年一度嘅聖誕便利店呢，有啲乜嘢好賣啦，好唔好啊？咁啊，如果人生可以重來，呢間個便利店，這個便利店啦，如果可以賣一個人生可以重來的話，請問你會唔會去排隊啊？會唔會？我排第一。因為你有冇諗過，原來有好多時候呢，人生有啲嘅嘢過咗呢，翻唔到嚟啊！我冇話問你啦，如果俾你排隊啊，你想買翻啲乜嘢可以重來呢？你想買什麼可以重來呢？嚇，青春。想當年我好多頭髮㗎，話你聽。我30幾歲咧就開始甩晒啲頭髮。喺幼稚園，如果可以重來，可唔可以買一個生髮水可以生頭髮嘅呢？我諗盡辦法咧，成日都淋水施肥，但係都生唔出嚟噃。咁啊，你又想買啲乜嘢呢？可能你成日會諗下，你好想買翻一句當初唔應該講嘅説話，啱唔啱啊？唔應該對自己嘅阿媽講，你好煩啊！阿媽走咗嘅時候，先覺得自己唔應該講嗰句説話，係咪啊？好想就係買翻重回一個咁嘅情形。咁啊，你如果有得再排隊嘅話，你想買翻咧人生一可能做咗一件最愚蠢嘅事。明明咧嗰個係嗰啲 money games 嚟嘅，做咩唔同自己講？兄弟，千祈唔好去啊，唔好貪心啊，呃鬼你㗎咁啊！誰不知又冇鬼晒咯。咁啊，如果可以重嚟嘅話，你想唔想買翻嗰段咧失去嘅感情咧？曾經有一段感情。我忘不了。如果想將呢段感情俾一個限期嘅話，我希望係10000年。你想唔想咁樣就重新買翻一個咁嘅感情呢？又或者嚇唔想啊？睇你哋嘅感情生活真係好坎坷啊！你哋啊，咁啊，所以你話諗下，喺人生嗰個歷程咧，如果可以排隊去買翻一啲嘅重回。即係重翻轉頭買翻啲後悔藥，可以重新嚟過，你話幾咁好呢？但係問題可唔可以重新嚟呢？其實你發覺到呢間咁嘅便利店呢，人生就好似一張咁嘅收據，成日滴滴答滴滴答答，你有冇睇到收據啊？咁啊，個收銀員一路滴滴答一路滴滴答嘅時候，你發覺到滴滴答滴滴答下嘅時候，就好似人生咧成日都響起好多嘅唏噓嘅聲音，得下嘅時候，記唔記得你8歲嘅時候偷過媽媽嘅錢呢？滴滴答答嘅時候，記唔記得18歲嘅時候你咧考試嘅時候偷裝人哋嘅咧？滴滴答嘅時候，咁啊到20歲嘅時候，你記唔記得咧？你傷害咗阿花嘅心咧？阿花而家冇人叫阿花噶啦，我哋個年代先有嘅嚇。你記得滴滴答答嘅時候，你記得38歲嘅時候，你好衝動咧，刮咗呢個仔一巴，其實你好後悔，做咩我會咁大力打佢嘅咧？係咪啊？咁滴滴答嘅時候，有冇諗到你48歲嘅時候啊？係咪啊？你成日顧住畫手機，畫到咧個眼個著割眼膜咧，
我講緊好真實嘅嘢啊！跟住話滴滴答滴滴答，58歲嘅時候咧，你有冇好後悔？點解我後生唔做嗰件事咧？而家老咗行唔得啦，點做啊？咁你見到滴滴答答滴滴答答嗰啲咁嘅唏噓，人生咧總係好無奈嘅嘆息，係咪啊？好想翻轉頭，很想埋去過去，但係到最後時間，頭先你睇到冇時間便利店啊？時間最得人驚嘅一樣嘢就係咧，佢從來都唔買過去嘅。冇得再翻轉頭噶啦，冇可能，絕對不可能，翻唔到轉頭噶啦。就正便利店啊，要賣嘅，永遠都係現在嘅啫。而家你現在點樣睇你自己咧？係嘛？所以你永遠記得啊，人生一過開就好似貨出咗門，冇得退還嘅。跟住你取咗嗰件，唔好意思啊，唔好退貨啊。你嫁咗嗰個，就算光頭肚腩好似我咁大。你眼光咯，好似頭先所講嘅，咁咪冇得好退貨噶啦。咁啊冇得退貨，冇得後悔。咁前邊將來有冇把握呢？今晚呢個嘅聖誕便利店呢，就想同你講有。原來呢，響2000幾年前呢，有第一間嘅便利店開始噶啦。呢個老細好勁啊，超勁啊！讀段聖經睇下咧，佢話在伯利恆嘅野地裏，有牧羊的人，夜間呢按着更次看守羊群，有主的使者站在他們旁邊，主的榮光四面照着他們，牧羊的人就甚懼怕。那天使對他們說：不要懼怕，我報給你們大喜的信息，是關乎萬民的，因今天在大衛的城裏為你們生了救主，就是邊個啊？大聲啲！你們要看見一個嬰孩包着布臥在馬槽裏，那就是記號了。忽然有一大隊天兵同那天使讚美神說：在至高之處榮耀歸於神，在地上平安歸於他所喜悅的人。好熟嘅聖經。但我今日我哋就講啦，原來喺幾千年前咧就開始咗一間咁嘅便利店，叫做聖誕便利店啦喎。嗱，老細係超勁嘅。嗱，便利店咧一個特色嘅，第一個特色就係咩咧？附近一定有一間，嗰個叫便利店，啱唔啱啊？請問你附近有冇 KK 啊？有冇 Seven 啊？有冇Family Mart 啊？呢個就係特色嚟噶啦嘛。但係咧呢間嘅便利店咧都一樣有咁嘅特色嘅。邊度人佢都唔揀，走去牧羊人嗰度喎。原來第一間嘅便利店開喺邊度咧？開喺野地山卡拉。廣東話講咩啊？山卡拉嘅地方啊！你講話冇不按常理。通常開那個什麼便利店一定要找人潮多的地方，對不對啊？地點好，人潮多，但偏偏咧開咗野地入邊。咁啊，嗰啲咁嘅觀眾對象啊，買賣嗰啲對象好簡單嘅啫，唔係嗰啲威水嘅人物，唔係嗰啲巴閉嘅，又唔係打刀，又唔係打癲咁啊，偏偏咧全部係啲牧羊人。意思就係好簡單嘅啫。呢間嘅便利店話俾你聽係關乎萬民嘅。呢間便利店嘅特色就係咧，唔單止附近邊有一間咧，仲係喺個顧客咧係咪啊？唔分高低，唔分貴賤，華語啊，不分高低，不分貴賤。男女老少冇人歡迎，個個都可以入到呢間便利店嘅。特色就喺呢度咯，係咪啊？仲得意嘅特色咧，呢個嘅便利店咧，成日都有優惠嘅喎，搞優惠。優惠咧有時係唔使錢嘅，意思即係話，呢間便利店免費嘅，唔收錢，就收咩啊？收心嘅啫，唔收金錢。只係收個真心嘅啫，你真心就嚟噶啦。佢入邊咧有大喜嘅信息，所以成日都嚟啷，好消息。今日咧我哋有優惠，優惠就係唔收錢，只要你收你嘅真心嘅啫。咁啊，要送俾你邊個啊？咁啊呢間咁嘅便利店嘅老細就係救主咯。咁你話整個救主俾我，整件救主俾我有咩咁好消息啫？我哋唐人咧整救主冇咩好消息嘅喎，你知唐人最中意整件咩俾我哋啊？財神爺，財神到我家大門口，啱唔啱啊？整個救主有咩咁好消息啫？等我同你講，原來財神咪最多俾你少少嘅錢，但係呢個嘅救主咧，佢俾你嘅，佢唔係俾你唏噓，知唔知咩叫唏噓啊？
詩書即係講咧遺憾嘆息咁解啦。佢係俾你希望啊，係超越咗金錢嘅。佢唔賣過去，過去已經過去啦，由風吹去啦，唔需要捉住過去。佢想賣嘅係現在，就係今晚嘢。現在佢俾你希望，佢俾你盼望。咁咧你話咁啊，阿蘇牧師頭先嗰個咁嘅做話劇嗰啲咁嘅三個人，究竟係咩問題咧？一個咧就諗住自己好巴閉，誰不知成日俾人踩到好似狗咁；一個咧就成日諗住咧愛情萬歲，咁啊誰不知咧周身傷痕；一個咧成日覺得自己咧係咪要點擊率要巴閉，到最後其實咧搞到自己抑鬱症。你諗下呢個人生係點解咧？原來咧係嘛？根據心理學咧，呢個便利店嘅特別咧，在於佢響邊度咧？佢響咧重新咧嚟到去處理我哋嘅過去。嗱，我哋咧玩遊戲一粒字好得意嘅。你有冇試過玩遊戲玩到好鬼很爛嘅遊戲？好希望撳一粒掣重新再玩過㗎？有冇？我哋呢個年紀咧就冇你後生仔玩嗰啲咁嘅遊戲咁快㗎啦。我哋玩數獨個，知唔知咩叫數獨個啊？1、2、3、4、5、6數嚟數去，數嚟數去。有時玩到最後，唉，仲係幾個都搞唔掂，搞咗成半個鐘都唔掂，仲嗰個偷偷撳一粒 reset， 重新玩過，哇，開心到不得了。原來今日呢個便利店咧，當你嚟到靠近佢賣乜嘢咧？佢唔係賣過去，佢咧叫你咧以前嘅過去咧重新可以咧係放手。原來每個人一講到過去，講到昨日咧，都有好多個遺憾嘅。你覺得係唔係啊？呢個遺憾喺邊度咧？嗰個遺憾咧就係人生不如意嘅事咧，十之八九。頭先有聽到嗰首歌嘛？人生不如意之事有十之八九。原來我哋人生為過去咧，成日都有好多遺憾嘅。你知唔知道豬八戒點嚟㗎？知道豬八戒是怎麼來的嘛？唔知啊？原來豬八戒係天上嗰個神話故事啦。聽講一個係元帥嚟嘅，叫天蓬元帥。咁啊，誰不知佢走去月光嗰度咧調戲邊個啊？嫦娥。嫦娥嘅意思就係日又餓，夜又餓，黑又餓，白又餓，所以叫嫦娥咯。識唔識啊？咁啊，誰不知咧係咪一調戲咗佢犯咗天條啊？結果係俾人呢一腳就兜咗落嚟。呢啲係中國神話故事啦。一兜咗落嚟嘅時候，點知跌咗落豬欄，變咗乜嘢啊？變咗咩啊？變咗豬八戒咯。但係你知唔知道啊？就係因為你調戲嫦娥，係咪啊？所以啊，你要受千年嘅情債。你知唔知叫千年情債啊？1000年啊！每次1000次咧，你揾到一個女人，佢準備要愛你，要嫁俾你，點知最後1分鐘吹啦！第一次啊，第二次會揾到一個愛你嘅女人要嫁俾你，點知吹啦！1次、2次、3次，你知幾多次啊？1000次啊！所以豬八戒成日每一次咧見到自己嘅心愛嘅女人，豬八戒見到2樣嘢會流口水嘅嚇，一係見到女人，一係見到食嘅嘢就流口水噶啦。但係每次一到最後1分鐘夠吹啦，所以佢每次就話：唉，人生多情空餘恨，這人生多情空餘恨，此恨綿綿無絕期啊！呢個唔係豬八戒講嘅，我哋加落去嘅啫。你想一想啊，一生人呢1000次嘅情債，為咗尋日一件嘅錯事咧，成日都要還債。你知唔知道聖經講債係咩意思啊？債原來係罪債。原來我哋嘅人生咧，望翻過去嘅時候咧，成日有好多嘅罪債咧，係騎劫我哋一生，我哋唔知嘅。頭先見到嗰個男人啊，原來佢諗住自己好風光，俾人鬧佢似豬，記唔記得？你有冇嗰啲債咧？細個嘅時候，阿爸話你冇鬼用，記唔記得嗰啲説話？跟住佢話你係咪爛泥扶唔上壁？衰女，你係爛泥。你嘅英文名叫 Nanny 啦，你係嘛嚇？記唔記得？跟住咧係嘛？你啊係嘛？成世人蠢過隻豬咁啊！我哋嗰個年代話你聽，阿爸幾鬼暴力嘅喎，言語暴力啊，收唔收到啊？其實嗰陣時我哋邊度有自尊心嘅咧？記唔記得啊？我哋阿爸一叫我哋咧係咪啊？衰仔衰女咁樣叫嘅，你哋阿爸點叫你哋噶？有冇咁噶嚇？咁啊你哋冇咁犀利。跟住咧係嘛？嗰啲説話就係敗家，記唔記得啊？嚇，記唔記得爛泥？記唔記得啊？嗰啲咁嘅説話咧，原來都係一種我哋講過去嘅債。嗱，我教會咧就識一個姊妹啊，
嗰個姊妹咧係咪每次我喺台上講道嘅時候咧，佢喺台下咧好似梅超風咁望住我嘅喎。你知邊個係梅超風喎？梅超風啊，知唔知邊個？即係武俠小說裡面嘅那個，什麼《射雕英雄傳》裡面那個梅超風，佢最出名個招就係九陰白骨爪。每次咧牧師講緊道喺下邊望住我，我成日覺得佢想飛上嚟一爪爪我嘅。我話阿姊妹，點解咧你咧咁似梅超風嘅咧？望住我，牧師你做咩咁樣講我？我點解你唔可以開心做人？成日都皺住個眉頭，見到人就好似父仇眉報，揾人報仇咁個樣嘅咧？佢跟住同我講，牧師，你知唔知道我出世嘅時候，我媽話我嚇死佢，嚇老母啊，知唔知道啊？以前咧就命不好，嚇自己嘅阿媽。跟住佢講啊，我嗰日開始。嗰啲咁嘅睇相佬就話：你唔好俾你個女嚇死你，你就要苦待佢，對佢最衰，有咁衰，對佢咁衰，總之咁就好噶啦咁啊！結果你知唔知道啊？我媽啷口個水，然後俾我飲落去啊！有咩嘢啊？以前阿媽餵仔女唔係咁嘅咩？我們因為那個年代，母親餵小朋友的時候攞個匙羹含下個飯，個咁啊，唔係咁嘅咩？唔係，所以我媽就俾嗰啲咁嘅，俾我飲落去，跟住係咪攞個鉗打我個嘴，打到變豬嘴？跟住我同佢講：如果你唔愛我，你做咩要生我？咁啊，所以佢一生人咧都喺度好多嘅過去，好遺憾。佢好希望咧能夠重新再嚟，重新唔愛就俾媽媽嬲。但係我同佢講：阿女。媽媽造成嘅傷害已經喺你嘅心中啦，啱唔啱啊？你個媽媽冇讀過書，又俾嗰啲咁嘅算命佬、嗰啲咁嘅迷信搞死咗啦。但係你嘅傷害響心，我哋明白。但係我想同你講就係，媽媽冇讀過書唔知啫。但係你今日信耶穌，耶穌可以幫你，啱唔啱啊？若有人在基督裏，若有人在基督裏，他就是新造的人，舊事已過。一切都變成新的啦！弟兄姊妹、親戚朋友、阿三姑、阿六婆，同你講，就係當你喺耶穌入邊嘅時候，以前昨日種種、昨日嘅傷害、昨日嘅罪債咧，係咪啊？耶穌講，一切都變成新嘅啦！呢個就係咧今日呢個便利店想送俾你嘅第一樣嘢，想唔想要啊？想唔想啊？所以以前咧，阿爸你鬧我係豬，死豬咁啊！點知喺耶穌面前，耶穌講：即使係豬，你都係全世界最聰明嘅豬啊！咁啊，你發覺都唔同晒噶啦，收唔收到啊？呢個就係我哋嘅耶穌特別嘅地方啊！所以咧，係嘛？第二個便利店要賣嘅，話俾你聽係乜嘢咧？係豐盛，活喺今日。頭先我講個動作係昨日種種，令到我哋呢個心好多嘅債。但係今日咧，係咪？上帝講把握你嘅今日，今日最豐盛就係而家嘅你。望下你身邊嗰個靚唔靚女啊？望下你身邊嗰個靚唔靚仔啊？其實咧唔使去遺憾過去，過去就讓它過去吧。今天若有人在基督裏，唔單止係新造。並且講我來了是要叫羊得生命，並且得到什麼更豐盛。咩叫豐盛嘅生命呢？原來我想同你講，今日我哋好多時候咧都俾我哋昨日影響。咁啊，人生最大嘅痛苦咧就係因為咧以前嗰啲咁嘅嘢搞到我哋支離破碎。咁啊，有心理學家講啊，原來我哋人咧入邊有一個叫自我形象，聽過未啊？自我形象好簡單嘅啫，唔講深嘅。原來我哋每個人入邊有張相嘅，自己嘅相。一攞出嚟睇嘅時候，請問你張相靚定唔靚啊？靚定唔靚啊？你而家講靚啫，有啲人冇耶穌嘅，我點樣都覺得自己做咩你咁衰嘅咧？點解你咁撇嘅咧？點解你咁爛嘅咧？啱唔啱啊？原來越發覺到自己張相唔靚嘅。嗰個人咧，佢嘅自我形象越低嘅。咁啊，有人就話係乜嘢影響你入邊嗰張相咧？原來有幾樣嘢㗎。呢個世界咧，第一樣嘢就係咧，你做過啲乜嘢，以你做過啲乜嘢咧嚟定義你嘅。嗱，好似啦，你做過啲乜嘢？請問你成唔成功？請問你坐咩車？請問你住咩樓？啱唔啱啊？
頭先嗰個白頭嗰個記得白頭佬嘛，佢諗住自己咧係咪好多好巴閉嘅嘢，其實一望翻過去，捱麥雞都唔咩，我乜嘢都唔係，我黑面都唔咩啊，乜都唔係。原來發覺到當人生望翻過去嘅時候，覺得自己乜都唔係嘅時候咧，同人比上嚟咧，人啊特別好自卑嘅喎。咁啊，跟住第二樣嘢咧，你係乜嘢？唔單止咧，你做過乜嘢，跟住你擁有乜嘢？你擁有乜嘢？你今日擁有乜嘢好重要喎？人哋定義呢個成功喎。我想問你，靚着唔着數？靚女着唔着數？靚仔着唔着數？你試下今日揾一個咧好包青嘅上嚟講下係嘛？可能又唔同嘅喎。咁啊，你揾個韓國嘅眼樣好細喎，啊就是咁啊，哇又唔同晒嘅喎，啱唔啱啊？收唔收到啊？有歐巴，你哋都歐巴啦喺度係咪啊？原來咧靚仔靚女好着數，你擁有啲乜嘢？但係偏偏有時有啲人覺得自己又生得唔靚，又咧嗰個樣貌一言難盡。咁啊，你話你點樣你都睇自己？原來從細我哋就俾呢個社會，你擁有啲乜嘢？你做過啲乜嘢？跟住你着嘅係咪名牌？你着嘅係咪咧？你坐嘅係咪名車？讓個個人都諗住達到咁嘅目標嘅，誰不知咧係咪喺佢成長嘅過程咧，有好多人都未必係咁完美嘅，所以就因為咁咧，有啲人佢自己嗰個咧係咪嗰張相越嚟越唔靚啦，越唔靚嗰張相咧，人就開始扮嘢嘅咯。你知咩叫扮嘢冇咧？你知咩叫扮嘢冇咧？你知咩叫扮嘢冇咧？頭先你有冇見到嗰3個人扮嘢？哇！嗰個女仔扮到自己好靚，但係一講翻過去，其實咧成日都俾人嚟到咩啊？俾人呃嘅。嗰啲咁嘅戀愛腦嘅女人啊，特別多㗎，你知唔知啊？而家我話你聽，嗰啲咁嘅咩網上詐騙啊，專係呃嗰啲錢好多、年紀好大、跟住好寂寞嘅女人㗎。係咯，呃下你嘅時候，佢一招就最容易㗎啦。原來個個女人都中意甜言蜜語嘅。我識個朋友啊，佢就成日咧中咗又中，中咗又中。我哋講呃你㗎，嗰個男人哇飛機師咁嘅樣噃，哇著住咁靚嘅制服喎。跟住我講你自己諗下，唔該你面對現實啦。咁靚仔會中意你冇咧咁啊？跟住嗰啲人啊望住。呢個女人靚唔靚啊？靚唔靚啊？我講一言難盡嘅佢個樣，係嘛？你咁唔該，你貪你啲乜嘢？你自己要清清楚楚。但係佢講每次我都信係真嘅，我每次都信係真。原來到一個地步咧，女人可以到一個地步啊，最得人驚係咁，自己呃自己嘅喎。女人醒過男人都好多㗎，不過到女人咧自己呃自己嗰下咧，咁啊大鑊咯！原來我哋咧諗辦法肯定自己，用戀愛肯定自己，跟住我哋扮嘢啦。咁啊男嘅諗辦法扮嘢咯喎，只要臉皮夠厚，底線夠露，聲音夠大，到處啊都有出路。咁啊，所以頭先嗰個網紅咧係咪諗盡辦法俾自己紅？而家嗰啲網紅好容易嘅啫，古靈精怪咧，反而好多人睇佢㗎喎。呢排咧係咪好興啊？連嗰啲食嘢都攞出嚟嘅，做網紅啊！食嗰啲嘢係咪咬到極辣嗰啲聲係咪啊？跟住哎呦安娜衰喲喏極辣，哎呦什麼又好食喎！哎呦啦，淨係聽佢食嘢嗰個聲，大佬啊！尤其是我半夜咧係咪冇食嘢嘅時候餓嘅時候，睇到真係好吸引嘅。但係呢啲咁嘅嘢都大把人追嘅喎。只要夠紅咪得咯，只要我夠面皮厚咪得咯，係嘛？咁啊，總之我扮晒嘢，咁啊跟住男人去扮嘢，咁啊跟住唔係名牌嘅，着到名牌咁，咁啊喺吉隆坡咧係咪啊？明明係賺嗰5000蚊啫，但係咧就着到好似賺1萬蚊咁啊！扮嘢啦嘛，呢個世界最緊要扮嘢，跟住女人又扮嘢嘅喎，你知女人點扮嘢冇咧？女人去韓國，知唔知道？咁上下嘅時候係咪啊？呢度唔真，咁啊整大啲咁啊嚇，呢度扁咗整高啲咁啊嚇，啊呢度咁揼咗落嚟點啊？扯上去，咁啊仲有啲嗰啲唔好講啦嚇啊！總之咧有得整又整，有得整又整，整咗出嚟咧喺韓國嗰度出嚟，死啦 passport 嗰張相同佢唔一樣嘅係咪？咁啊總之呢個世界就係咁啦，個個都去扮，咁啊你見到有啲啊真係整容整到上癮㗎。一日唔整唔得㗎，搞到成塊面咧係咪好似蠟像館咁啊？哇！跟住咧又一排個個都興瘦先係最吸引人嘅，話就餓到自己好似啲鮮殼咁啊，殼啊就行路。哇！
跟住呢兩嚿骨要突出嚟先靚㗎，女仔嚇。你哋有冇骨啊？有冇？哎呦，居會頸都冇喎。呢嚿骨要突出嚟，跟住點樣 testing 咧？兩嚿番梘放喺上邊都唔會跌落嚟，咁先叫靚女啊嘛。哎呀，死咯！居會啊，你諗一諗，餓到成日面青口唇白咁，咁啊個個男又扮，女又扮，係咪啊？個個都喺度扮嘢，但係咧，其實咩叫做豐盛咧？你活在現在，其實上帝唔使你扮嘢㗎，上帝只係想要你最真嘅你啫。佢唔會叫你咧蠢材，上帝都冇做過廢柴嘅，你放心。望望隔離嗰個似唔似？上帝從來唔會做廢柴。其實喺呢個便利店入邊，上帝俾呢個豐盛係話俾你聽，佢愛你，呢個就係你嘅價值。人海之中找到你了，找到了你，呢個就係你嘅價值，收唔收到？咁啊，然後咧係咪唔使同人比？你生嚟咁嘅樣就咁嘅樣，咁啊你生嚟係咁嘅，上帝就愛你，上帝就係咁樣行到你身邊攬你、錫你、接受你，得唔得啊？你想唔想接受呢個豐盛啊？當一個人覺得自己原來唔使扮啦，唔使扮嘢啦，你到上帝面前做最真嘅自己，呢個就係人生豐盛嘅開始啊！收唔收到啊？咁誒跟住呢個便利店咧，仲賣第三樣嘢，佢賣俾你乜嘢咧？哦，快過頭，佢賣俾你咧就係將來。嗱，睇三個動作啊，昨日種種罪惡赦免咗啦，今日係咪啊？佢俾我唔使扮嘢，做翻最真嘅自己。咁聽日咧，原來一個人生識解決將來好重要嘅喎。一講起將來咧，你有冇擔憂㗎？擔唔擔憂㗎？其實咧，而家近來一個字眼咧係最流行，叫做焦慮。講一次你聽下咧，焦慮，知道什麼叫焦慮嗎？焦慮跟憂慮唔一樣㗎。憂慮咧係有對象有時間，比如講啦，聽日會唔會落雨？陣間個衫濕咗點算啊？係有時間係有對象，啱唔啱？但係焦慮咧冇原因嘅，唔知咩事發生，但你硬係驚嘅。就好似咧，你俾人哋係咪啊，包蒙住個眼，將你放喺 highway 嗰度。嗱，我幫蒙住個眼，擺你喺 highway 嘅中間啊，跟住攞呢車，你知唔知一個嘅 MCO 疫情咧，好多人都係咁嘅焦慮，唔知下一波嘅疫情幾時再嚟咧？唔知下一波嘅死係邊個死咧？當睇到嗰啲人喺醫院嗰度開呢個喉，準備呼吸嗰下，其實個個唔好呃自己啊！我哋個個都驚緊。對於將來邊個可以有咩啊？有呢種嘅個好舒服、好坦、好咩、好光明、好輕鬆嘅心去接待咧？啊！我哋人生咧，每時候咧係咪都睇到人生好多好多嘅我哋講啊，就把握唔到嘅嘢。你知唔知有一個古仔咧，就話咧一隻狐狸啊，好中意食葡萄嘅，佢又發誓食晒天下間嘅葡萄啊！有一次咧，佢就望到一個葡萄園喎，哇！滿山的葡萄紅豔豔，但是由籬笆給圈住啦。佢就諗辦法捐入去，點樣一攝落去，攝到一半嘅時候，入唔到喎。你知點解冇咧？好似蘇夫子咁，呢度棘住咗噃，有個肚腩肥過頭喎。結果咧，但又中意食點好咧？結果佢就咧 one more two more exercise， 跟住端攤。啲 low carb， 唔好食麵，唔好食飯，唔好食澱粉，乜雞都唔食得咁啊！一個禮拜之後，你又唔食飯又唔食麵，一個禮拜咧好快噶嘛。佢一説一聲，耶入到去啦，跟住佢喺度葡萄園都望，大地在我腳下啦。朝早早餐葡萄，晏餐葡萄，夜晚葡萄，宵夜葡萄。早餐葡萄，晏餐咪一食咗成2個禮拜，逐支都將成個葡萄園食晒咯，哈利路亞！跟住始終係走嘅，一出嘅時候喺個泥巴一捐出去，又棘住咗。你知點解冇？知點解又棘住啊？因為又肥翻啊！跟住咧，佢喺嗰個出唔到點算咧？佢又開始 one more two more exercise， 跟住端攤。端什麼不要低澱粉，什麼一大堆喎，係嘛？結果我一個禮拜咧即刻瘦，佢一旋咗聲捐翻出去，一望翻個葡萄園，
其實人生只不過係春夢一場啫。其實今日你發覺到咧，你好多嘢係從憂慮而嚟嘅。唔好成日咧聽埋啲仙家講咧，乜都要咧撈吸到咩？睇到澱粉就變咗好似白粉咁咯。其實你發覺到好得意嘅，我哋嗰度搏命食係咪啊？嗰度就搏命要撈吸，嗰度搏命去日本餐廳排隊，嗰度又放低澱粉係嘛？一路咧唔好吸，唔可以有澱粉，唔可以有米啊，唔可以有飯嘅時候，睇到飯睇到嗰啲麵粉就好似白粉咁。你睇下你咁嘅生活咧，其實你從你嘅焦慮嗰度而嚟㗎，入邊最深嘅潛台詞係你嘅焦慮。你自己諗一諗，你阿婆嘅時代、阿爺嘅時代，佢食一大碗飯係咪啊？跟住佢去耕巴，耕到翻嚟咧，驚冇飯食啊，佢腳軟啊，收唔收到啊？人哋活到100歲，我嘅阿婆啊，每日朝早食一大碗粥，知唔知啊？一大碗粥，90幾歲先走，因為佢做嘢啦嘛。其實我想同你講，今日我哋唔係端攤，有端橫 WiFi 斷咗個手機去，斷咗個線去，然後放低，唔好畫到手指毛都冇咗，跟住行下做下嘢，不需要端攤，要端橫，聽懂嗎？屋企啊，你剪咗呢個 WiFi 去，你就發覺到好多嘢都好容易噶啦。只不過我哋人生唔識揀啊！我哋成日都響憂慮嗰個潛台詞入邊扯住我哋。人哋講乜嘢你又去，人哋仙家講乜嘢排隊你又去，跟住講呢個保健品去又賣到晒，跟住又話呢個可以補呢個又去到晒，跟住咧保健品好似咧仲好過耶穌啊，仲犀利啊！醫 cancer 都好㗎，或者聽日嗰個食咗 cancer 好，個個都喺度信。其實你諗下，潛台詞永遠都是我們的焦慮在作祟。我哋好似一個傻嘅女人，緊緊嘅掹捉住係咪？捉住把鉸剪，我唔放。點知院長講放啦，會傷害你自己。我唔放。我們每次都瘋狂地緊捉到每一件小事。有一日耶穌嚟講，將你條命交俾我，交你條命啊！其實我話你聽，你一路捉住唔放咧，有一日耶穌嚟講，俾條命我，你就會同佢講，俾你條命啊！因為你放唔慣啊。原來人生係不斷放，唔好焦慮，放手。耶穌講，鉸剪俾我啊，會傷害你自己嘅。手機俾我啦，哎喲冇喎，嗰個係我哋個命嚟嘅。跟住嗰啲嘢俾我啦，跟住唔使撈卡嘅。行下運動下，唔使咩咧，睇到麵粉好似白粉㗎，做多啲喐啦，包你得㗎，平衡就係咁㗎啦。人生最緊要咧係咪啊？開心食飯，笑住食飯。如果連食飯都唔識笑住食嘅咧，呢個世間仲有咩嘢你放得下咧？啱唔啱啊？一食白骨嗲，要等半順啊！白骨嗲嗰嚿唔震嗰嚿食嚟做咩啊？要震下先好食㗎嘛，大佬係嘛？嗱，睇我哋啲食不骨地嘅幾潤啊！嗱，你見到啊呢咁嘅情形，就原來咧後邊嗰個焦慮。當然啦，弟兄姊妹，我同你講笑誇張啫，我又唔係叫你日日食，但我想話俾你聽咧，其實我哋咧耶穌已經幫我哋俾晒㗎啦。原來我哋嘅人生無論生又好，無論死都好，佢已經係咩啊？俾晒。其實有一日，即使我哋人咧生老病死。但你知唔知道有一日我哋擘開眼，你放心，唔係睇到牛頭馬面㗎。我哋見到邊個啊？耶穌講翻嚟啦，係啊，我翻嚟啦。你唔係唔捨得翻嚟咩？我捨得，因為我成日咧都唔焦慮，我樣樣嘢都知道你為我俾清晒，你為我咧全部披晒㗎啦，我唔再驚㗎啦。咁耶穌講翻嚟啦，翻屋企係最好㗎。咁嗰時你咪翻得好開心咯，死都死得靚過人啦，係咪啊？嗱，呢個就係咧人生啦，係咪？其實最昂貴嘅禮物，聖誕節呢個嘅便利店俾咗你最珍貴嘅禮物，係白白俾你嘅，白白賜過俾你。你話好唔好啊？人生每一樣嘢都有價值，愛付代價㗎。你愛健康，你咪付代價咯。你愛事業好，咪勤力少少咯。你要家庭美滿，你咪多啲同家人一齊咯，係咪啊？咁啊，你要浪漫使唔使付代價？嚇，使唔使啊？我都唔明白啊！而家啲女仔唔該送我玫瑰啦、蠟燭啦，唔使女啊，唔使錢啦。
我哋以前咧咪睇人哋訂婚冇訂婚呢回事，喂而家啲後生仔訂婚好犀利，又有一個燭光晚餐，有個餐廳，又揾班嗰啲弟兄團啊咁啊，哇！突然間俾個驚喜，又吹飛波，又咩波咩，唔使女啊，唔使錢啊咁啊，浪漫都要付代價嘅。不過我想同你講喎，耶穌今日俾你嘅唔使錢，個個人有份，不分高低，不分貴賤，見者有份。我哋馬來西亞講冚唪唥，什麼啷莊都有份係嘛？呢個就係白白送俾你嘅聖誕節。點解我哋呢班弟兄呢班教會咁落力咧？其實佢哋可以咧咁啊，跟人哋假期去玩下咪好咯。又要整個咁嘅話劇出嚟，容唔容易啊？又要請你食飯，又要邀請你，其實好簡單嘅啫。好嘢要同你分享啦嘛。保健品成日講好東西要跟人分享，但係我哋呢個邊度淨止係保健品啊？我哋嘅耶穌係嗰位大老細。大老細係點嘅大老細咧？我介紹你識咧。第一，你發覺呢個大老細嘅特別咧，佢係第一完全明白我嘅呢個便利店嘅老細，完全明白我。親弟兄姊妹，我想問有冇人係完全明白你嘅？你身邊嗰個咧，嗰個老坑有冇明白你啊？你身旁的那個呢？老不死有沒有明白你啊？點樣好係咪都係唔明白噶啦？兩公婆之所以可以行到路咧，係你忍下我，我忍下你噶咋？收唔收到啊？請你忍耐我，我忍耐你一下，係咪啊？咁你係咪娶一嫁咗開始咧？係咪啊？當你 say I do， 我願意，你願意娶她嗎？我願意，你就要開始很多都不願意的啦。這個就是婚姻，懂不懂？懂不懂？跟住係咪啊？佢做工嘅時候你要忍，佢放假喺屋企嘅時候你要忍，跟住佢老豆老母嚟你屋企你跟住要忍，跟住過年過節要忍，跟住佢瞓覺嘅時候要忍。點解咁大聲嘅？點解咁嘈嘅鼻鼾嚇？跟住係咪你瞓到頂唔順？點解呢個老嘢到而家瞓覺仲會透氣嘅咧嚇？你想整死佢？咁啊，成日冇人完全明白嘅，點都好呢個世界上冇，但係話你聽呢個便利店嘅大老細完全明白我，跟住佢完全接納我，無論你生得點嘅樣，佢照單全收嘅喎嚇。無論咧你單眼跛腳，照單全收，我立咗佢，啃咗佢。無論你衰，我啃咗佢。無論我點樣唔靚仔，佢啃咗佢。頭先得嗰個嘅女仔走出嚟，佢愛唔愛我啊？我仲有冇機會啊？我以前好衰嘅喎，我的過去是非常非常的不堪。請問他還有給我機會嗎？會唔會啊？佢完全接納你，呢個先係我哋人生最大一個消息。跟住呢個嘅便利店嘅大老細咧，係咪啊？係嘛？啊！佢咧完全靠得住。原來咧呢個世界上有邊個係可以俾你靠有安全感嘅咧？我話你聽，呢個咧耶穌，你生係屬佢，死都屬佢，你永遠都屬佢，完全靠得住。最重要一樣嘢，佢愛我到底。請問喺人世間有冇揾到呢個人啊？有冇？一睇就知道呢個唔係人嚟嘅，呢個係上帝，係我哋嘅神，佢係神嚟嘅。今晚咧喺聖誕節唔講多啦，時間咁上下噶啦，見好就收嘅，受歡迎嘅牧師唔得拖嘅嚇。你講到咁上下就係，不如俾個咁嘅機會你咧。咁啊，我哋講好東西要分享。我今日問你啦，想嚟呢個便利店，想唔想攞到終生嘅優惠啊？唔使錢㗎，可唔可以啊？嗱，你梗係諗㗎啦，唔使錢，咁大隻蛤乸隨街跳。其實要嘅，要付代價嘅，係耶穌基督2000年前為我哋死，為我哋生，為我哋復活，佢付晒一切嘅代價。你成日唔好諗到福音係 cheap 嘅，係因為有一個人謙卑嘅為我死，為我生，所以呢個先係最特別、最重要。但係今晚呢，如果你想得到呢個優惠，好簡單嘅啫。第一，停落嚟讀俾我聽咧，承認我什麼？承認我咩？我唔完美嘅。其實要我哋承認我唔完美，難唔難啊？唔係噶，唐人好鬼愛面噶，承認自己衰咗唔得噶，係咪啊？其實我話你聽，可以嘅。承認我自己唔可以用自己嘅方法噶啦，
我曾經咧係咪啊？同阿媽講咗嗰句你好煩，但係嗰陣時我控制唔到，我承認我冇能力嘅。跟住我咧好嬲之下冚咗自己個仔一巴，我好多個過去好遺憾嘅。跟住咧我無意中傷害咗嗰個成日對面望過嚟阿牛哥嘅心。我成日覺得佢冇讀書，我唔愛佢，誰不知係咪我嫁咗個靚仔嘅？點知嫁到嘅成隻牛屎係嘛？嗱，你成日好多個遺憾，但我想同你講，唔使用自己嘅方法，唔使用你嘅努力去彌補，因為咧上帝已經將我哋嘅昨日搞掂晒㗎啦，係嘛？我哋嘅昨日唔好再活喺內疚。如果有人同你講，你算到你條命，你個命唔好啊，黑父母唔該你收翻，你話俾佢聽，耶穌搞掂晒㗎啦，啱唔啱啊？如果有人同你講你蠢過隻豬，你講你收翻。其實咧係嘛？耶穌話我係最聰明嘅豬，收到咩啊？當你發覺到咧呢啲咁嘅情況咧，係咪令到你去接受呢個嘅主嘅時候咧？你首先係承認自己唔完美。其實承認自己唔完美，有時有啲難㗎。當你年紀越嚟越大嘅時候咧，你唔好講容易啊，生老跟住做咩嘢？病死。一到你咁上下嗱，今日咧阿蘇夫子咧已經係安全登陸㗎啦。知咩叫安全登陸啊？聽唔明啊？60歲啦嘛，我過咗60歲噶啦，安全登陸睇唔睇得出啊？好衰噶，睇唔出啊？諗住我75歲啊？其實咧係咪啊？到你發覺到咁上下年紀咧，睇到後生仔落樓級咧，定定能能跳緊落嘅時候咧，突然間自己落嘅時候膝頭哥痛咧，你就覺得硬係做咩我唔好似佢咁嘅咧？你明唔明白啊？係咪啊？跟住啲後生仔有時又唔細心喎，大佬，人哋落慢啲喺後邊，唔好阻住晒啦。到一日你老你就知，我心諗係咪啊？跟住衰樣係咪啊？跟住係咪得到自己有啲限制嘅時候，夜晚瞓覺諗得特別多嘅，膝頭哥痛點好咧？而家呢間教會嘅樓梯唔知上得到冇？咁鬼高嘅你嘅樓梯，諗埋呢啲咁嘅嘢嘅喎，我哋叫做話呢高級教會啊，睇到幾高級啊嚇！啲樓梯都高過人嘅咁啊！嗱，你突然間諗嗰樣，後來我先發覺到咧，耶穌要我學一樣嘢，其實佢接受你會老嘅，接受我會有軟弱嘅，但係加一句，你嘅恩典夠我用，你的恩典夠我用，我接受我有限制，我接受呢我有軟弱。我接受我會老，但係你嘅恩典夠我用。今日想唔想接受佢嘅恩典啊？第二樣嘢，停一停落嚟咧，有啲嘢咧，你講啊唔使錢咁 cheap， 憑個信心去接受咪得咯，都冇咩蝕底㗎，啱唔啱？你見過咁多人信開耶穌，講開故仔俾你聽，又做個聖誕節，又請食飯，又做話劇，目的係乜嘢咧？你冇諗住佢有 commission 喎，佢冇佣收嘅話你聽，嗰啲 agent 就有佣嘅啫。我哋係咪啊？上邊計嘅啫，全部話你聽，只係想話俾你聽，你可唔可以打開個心去試下呢個嘅耶穌，接受佢咧？其實冇害㗎。如果你講接受咗，唔係幾好玩嘅，咁咪唔走翻出嚟咯。不過你如果接受咗，萬一幾好玩咧咁啊，咁你乜都得到晒啦，啱唔啱啊？我哋唐人好百禮計嘅，係咪啊？唔會做蝕本生意嘅。咁你覺得係好嘅話，就請佢進入你嘅生命。咁啊，呢個時候。我今晚同你分享係咁多噶啦，大家自己人咧，我又唔想咧成日咧要整到大家好感動，好感動，唔使噶。如果你今晚聽到啊蘇夫之講，話呢件嘢好喎，係咪啊？便利店賣嘅嘢唔錯喎，咁啊起碼處理我個過去，唔再遺憾，起碼俾我掌握把握現在，唔需要同人比較，唔使扮嘢，大家一家人，起碼我個將來有咗把握。你話咁嘅嘢，點解我唔接受咧？係我哋唐人愛財神，希望俾啲財，但係今日有咗財嘅人都未必可以活得開心噶嘛，啱唔啱啊？不如我哋試下呢個，喺我心靈入邊俾我平安，俾我喜樂嘅主，好唔好啊？再次祝福大家聖誕快樂，平平安安，好唔好？唱首歌咧，我哋請敬拜團上嚟咧，帶我們唱一首歌。嗱，我又唔中意搞氣氛噶，我好中意你真真心心簡簡單單就好嘅。唱首歌，你覺得咧想唱俾耶穌聽，用個心唱出嚟。可能唱到一半嘅時候，你覺得自己真係有好多個重擔，你好想咧認識下佢，
可能唱到一半嘅時候，你覺得哎呀自己戴面具，哎呀死啦！我戴面具戴咗好多年㗎啦，假到死啊！咁你可以同耶穌傾下㗎喎。跟住咧係嘛？你唱到一半嘅時候，我心好攰，我心好攰。跟住我頂嗰件身邊嗰件好頂佢唔順咗啦，係嘛？你揾耶穌幫下你咧，係咪啊？其實有時候你發覺到要改嘅唔係嗰件嘢啊，要改嘅係你自己個衰樣啊，係咪啊？有時我需要咁諗噶嘛。你啊，敬拜團，你唱首歌咧。